個波睇人啦。盧親漢啊嗱，嚟一隻蝦有盧親漢先。記得嗰啲漢石記得啩？漢石記得。窄石先唔係咁窄㗎，好先你覺得係啊？係啊，而先闊好多。乾淨哦。係咯。點解自己講兩個醫幾嘈啊？呢個啊？個醫啊？呢度啊？間你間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幾嘈啊？嗰間係咪家㗎嘛？咪家你唔識。咪家啊？嗰間係咪家你唔識㗎？而先又唔就佢又唔。哦。嗰間啊，我跟住就晒你知啊，阿叔。誒，呢啲全部就晒啦。就晒唔好意思。嗱，嗰間係文家啊，文官啊。文官嗰啲咯，嗱呢間我記得啦，聽日都走落去嘛。親國芒而家記得親國芒，唔記得咯，唔記得。國芒你唔記得咩？記得咯。而家乜幾點生？結果咯，已經。係啊，而家乜幾點生？咁細嘅乜㗎？天嗰七卦唔知深唔深？親項啊！嗱，嗰個我哋間屋啦，嗰張人哋嘈過多啊！呢張凳。嗰張凳仔啦，坐下玩俾你鋪聽啦，嗰張凳仔啦。張凳仔啊嗱。嗰張凳仔即係阿婆我哋嗰日飯嘅話，你鋪聽佢啦。係啊，嗱呢間就係嗰間屋啦。間屋個係啊。哦。好大間啦。好大間咯。都係咁大間咯。嗱，你個方字啊，即係。嚇。你個方字個廳啊，等下邊都就影相啦。係啊，呢個門口都影咁唔少啦。門口傻啦。係啊，門口影咁少啦。個正啊！唔係嗰個正跌落水啫係啊。唔係嗰個落邊嗰個。嗰個正。嗱，嗰個唔啱地縮間咯。影下嗰個正先啦，唉，阿婆睇下。嗰個土地公嚟啊，土地公啦。土地公，唉，睇下土地公，包土地公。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嗱，等陣幫我攞個擺。唉，包下土地公先。嚟，姑。係咩？我幫你揸下。擺土地公啊，擺土地公啊，先擺土地公。咁提咗咁啊。係。嗱，管下成3號水嘅嗱。係啊。3號水嗱。我哋慳過去，再慳翻去。而家邊間屋啊？你一見面過啫，慳水先。呢間即係慳水先啦，先別講嘅啫。係嗰度後間，係間。後門山鴉湖啊！後門山大鴉湖。大鴉湖啊！睇個大鴉湖喺邊先？大鴉湖啊！後門山個鴉湖睇喺邊先？嗱，我哋嗰間屋就住翻啦，好似你哋咁細間。記得。過千方我知。嗱係咯。嗱，哇！大家我咁啱我仲有先。好耐冇嘅，嗰個以前磨豆腐喎呢度喎。係啊，你記得真係。係啊，磨豆腐嗰度啊。係呢個度。豆漿喎，以前有豆漿入嘅。係咩？我都冇入過你。自己冇啦，梗係啦。我記得㗎嘛。哇！嗰個洋雞喎嗰度喎，依家。洋雞，衛生所咪以前嘛。哦。以前衛生所先發白椒豆嗱，哇！佢唔係衛生所，美股就係美股啊，玩到啊係啊，地下邊嗰度。衛生咩問題啊？邊度唔係嗰度啊？佢哋咩衛生所啊？嗰陣啊？啊，後天嗰陣都好多係嘅，我係唔係？唔。後天唔生。有人唔得啦。冇。唔得啦。哦。哇！嗰度咩嚟㗎嗰度啊？後水井啦，周去到啦。後水井？我哋單後水嗰記得嘛？鴉湖嘛，後門山啊鴉湖啊。哦。我唔有口啫，我咁樣我上去啦，我都結實啲馬我上去啦，唔話啦。喺呢度上山㗎嘛，我記得啦。嗱嗰一個有個公鳳嗰啲嚇。依家有一個公鳳嗰度。以前都有㗎，得啦。以前啊仲落，依家仲好啊，以前要落燶啦冇。依家邊個仲係咁好啊？我車水啊。咩車水啊？車水而家任水啊，嗰個反水啦。嗰個叫做咩啊？我哋以前都好似。粵師傅。以前啲黑蒙蒙個，嚇。以前冇咁大間。冇咁大間，點解依家仲大間唔係啊？邊個仲啊？哦，哇！好靚啊呢度。話嗰啲我哋又得意下㗎，3家千啊！哇，我都自咁冇一個啦。嗰個好水正啊，我自咁冇一個真係。係啊，幫我上嗰啲正睇下。3家千啊！我幫你睇個3家千啊！有得間啊！馬上 send 過去幫我睇得啦，真係。係啊。啊係啊。嗰個好水正啊！咁咪奔跑咯依家咯。而家驚緊啲咩嘛？嚇？驚啲邋遢嘛，跟住都整邋遢晒嘛，嗰飲水咪咪濕。咩兩個呢？以前一個啫嘛。唔夠用啊嘛。後邊開過係啊。我個都唔靚㗎。以前我哋單邊個㗎。以前得嚟都嗰個，始終都係嗰個靚，係咪啊？始終都係嗰個靚。係。哦。後門山大鴉湖啦，唉。
後門山大歐湖啦。哇！我哋嗰啲哇變係咁啊！我啲天煙嚟嗰啲嘢。邊度有天啊？我哋以前啲煙嚟嗰咯，後門山嘅煙地咯。後門山煙啊？我哋又搞嗰啲地都咩地我唔識到，總之有地嗰個種菜㗎。以前你咁樣行過去啊？你我以前記得。係啊。唉，陣間整啖啦，陣間整啖先。係啊。好甜㗎。係啊。唔通晒個，依家都咁清添未啊？嗯。真係依家都咁清添啊！而家人民王子都水冇咩人飲啊。冇人飲啊。我都飲山。梗係唔知飲唔出㗎水啦。飲出個梗係唔飲山水啦，就杯水靚。只係水唔得㗎。嗰條水宏源都靚，你見冇浸過，乜都冇浸過，嗰個水宏源都靚啊！你攞落去個水啊！啱陣你飲咗個車嚟水飲啊！